家好，我係1A 班嘅楊一心。我今日想介紹呢本書呢，就叫做《肥嘟嘟野貓去公園》。呢個故事呢，就有一隻大貓同埋3隻小貓。嗰隻大貓呢，就叫做大家，其中嗰3隻小貓呢，就係 QQ、叮當同球球。有一日，球球好想去招財貓公園玩啊！之後大吉哥哥話唔可以，你哋都未完成你哋嘅恐龍畫畫功課，點樣去玩呢？之後叮當就話：我覺得功課好難啊，大吉哥哥可唔可以幫我做啊？QQ 話唔可以，老師話自己嘅功課要自己完成。之後大吉哥哥話：只要你哋用心用力完成呢份功課，就可以去玩㗎喇。之後大吉哥哥扮一啲恐龍嘅樣俾佢哋睇，之後佢哋終於完成佢哋嘅畫畫功課啦，佢哋就玩得好開心。之後呢個故事呢，就係講自己嘅事要自己完成，唔可以叫人幫你做，但係你可以叫人請教你。呢個故事，我今日呢個故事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